係啦，好多朋友仔咧都會想問，其實呢啲咁細個嘅糖卡咧，究竟係我嚟帶上身啊，定係擺喺屋企供奉咁樣嘅？咁其實呢啲咁細個嘅糖卡其實係可以兩樣都可以嘅，可以帶上身就得啦，亦都可以咧就擺屋企供奉嘅。咁有供奉嘅話咧，嗱，譬如可以好似我哋咁樣啦，用一個咁嘅底座擺喺度。係啦，擺喺個棚度啊，或者你揾一個位置擺放咁樣咯，跟住就我嚟做供奉咁樣啦。咁如果帶喺身度嘅嗱，好似我呢啲咁可以咁樣帶咯。咁如果帶嘅話咧，其實都會好多朋友仔會問翻啦。咁其實帶咧會唔會有啲乜嘢嘅禁忌啊，或者要點樣去佩戴咧？咁其實禁忌咧就冇嘅。咁但係你話佩戴都有幾個注意事項啦。咁其實最緊要注意事項就係咩咧？係啦，第一咧就係千祈唔可以濕水，係啦，因為佢始終係一幅畫嚟嘅。咁如果濕水係話嘅話咧，其實佢有機會會化開咁樣啦。咁另外其次咧，第二咧就係唔可以帶嚟瞓覺，係啦，唔可以帶住瞓覺嘅。係啦，咁第三咧就係唔好放喺褲袋，係啦，褲袋唔放得嘅，因為放喺褲袋確實真係唔係太尊重啦。咁另外第四點咧就係行房嘅時候唔可以帶，係啦。咁除咗呢四點之外啦，咁其餘嘅話咧都冇乜話特別要注意嘅事項㗎啦。咁另外就都提一提大家啦。咁假設譬如你係個糖卡係好細個嘅嗰啲，如果係穿喺手繩嘅話咧，咁手繩嘅話咧，咁就你要戴喺邊隻手咧？就係如果你戴住糖卡嘅手咧，你就唔好用嗰隻手去抹屁屁啦。咁咁就都係一個尊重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有咩唔明啊，或者咩咧其他問題啊咁樣咧，都可以可以 WhatsApp 我哋啊，或者喺樓下下邊留言問翻都可以嘅。係啦，多謝晒大家。